歡迎嚟到今集嘅廣東話言語治療，我係你嘅主持澳洲執業雙語言語治療師 Chloe 黃慧玲。今集呢，我哋繼續請到香港嚟嘅雙語棟篤笑演員 Vivek Mahbubani， 同我哋繼續分享點樣可以令到小朋友呢最舒服、最自然咁樣咧，同我哋分享佢嘅故事啦，同埋點樣可以教小朋友去做呢一樣嘢技巧嘅。咁繼續啦，我想問下你，又有啲好多問題啦。咁咧，你作為一個少數族裔啦，生活喺香港啊，你當時咧其實成長遇到最大嘅困難係啲乜嘢咧？咁首先一定語言障礙啦，始終你話喺香港長大唔識講本地語言，即係廣東話咧，就一定好多限制噶啦。但係就除咗嗰樣嘢之外咧，係身份認同呢個問題嘅。因為你無論你幾識得講廣東話都好啊，着嗰啲衫食嗰啲嘢咧，你個外貌就係你個外貌嘅，你冇得喺度話，哎呀，your face 係 your face your face 啦，呢個要好現實嘅。個世界係好唔公平嘅，某啲外貌就好似人哋覺得幾好啊，某啲外貌又覺得呢啲麻麻地咁咧，呢個改變唔到嘅。但係就最難就係你要接受到自己呢個係我嘅 package。咁我就要喺呢個 package 之中咧，就揾到我嘅方式啦。咁其實我面對嘅問題就係，首先我而家喺一個地方長大，我啲 friend 就咁樣講嘢，咁樣做嘢，咁樣係慶祝新年，我就反而就唔係咁樣做嘢，唔係咁樣講嘢，咁樣慶祝新年嘅。咁即係邊個啱邊個錯咧？因為你細個長大都係揾緊啱同埋錯嘅啫嘛。但係調轉你要明白，其實你會開始發覺，其實你個身份咧冇啱同埋錯嘅，只不過呢個就係你嘅身份，而唔係話佢好過你，係你點樣去利用現在有嘅身份啦。但係你中學生，即係你十幾歲 teenager 咧，你係冇理由諗得咁清楚之餘，都係覺得我想人哋接受我嘅咋，我想一班 friend 大家係好似好啱傾啊算噶啦咁樣。但係要人哋接受你，佢一係就要好舒服地，你同佢好啱 key。但係可惜就係因為我嘅身份、我嘅種族啊，我就點樣都冇得同你啱 key 噶啦。You know? So 呢個好難嘅，因為你嗰陣時你係盡晒力噶啦，我已經係跟晒你做嗰啲嘢，我都係夾唔到，好唔公平，因為呢個係唯一一個控制唔到嘅嘢。所以嗰個係好大嘅衝突，會令我記得喺應該17、18歲度咧，我係好憎自己呢個印度人身份嘅，因為成日覺得好渣啊，又俾人笑啊，你好窮啊你哋啊嗰啲嘢咧，係好負面嘅。咁我就好討厭，我冇做錯任何嘢，但係你竟然俾咗咁樣嘅嘢我，而我係冇能力去改變呢件事，係好唔公平嘅，非常無力啊，非常無力嘅，係好覺得好猛。你阿媽把都激死，做咩你要係呢啲咁嘅人嚟㗎咁樣？咁佢都冇能力，但係我唔理㗎嘛，總之你唔諗通先揾我嗰啲咧。好啦，但係呢個時段咧就係一個好真實嘅自我反思時刻，因為佢係可以改變到你嚟緊嘅生活點樣睇你自己嘅。好多人可能佢哋嗰時冇諗通或者冇做啲咩功夫咧，佢就可能10年之後都仲係有少少模仿緊人哋，就中年危機啦。係啦，中年危機啦咁樣，或者可能佢覺得啊，我都接受咗自己嘅，不過就我啲衫係中意好似你咁啦咁樣，俾好多藉口自己嘅。但係我嗰幾年咧就係首先我自己都自我反思咗好耐啦，即係例如寫日記啊，去諗下其實點解啲人咁望我嘅，what did I do wrong 咁樣。再加埋我身邊都有同人傾偈，例如我媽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佢唔會話批評話，你點會話我哋差啫？我都不知幾好啊，印度都幾好咁咧，唔係用一個比較嘅。佢唔會話我哋嘅民族都不知幾勁啊，唔好睇低自己啊，唔係咁諗，反而覺得 OK，數你個 friend 話你好渣，咁你覺得點咧？我冇渣啦，點解咧？因為你多毛就渣啲，點解啊？啲毛有乜問題係咪？因為多咯。and 你個 point 即係佢會去講到嗰個係啦，即係俾你知你個邏輯唔 make sense 嘅，跟住覺得咁我係多毛點解會渣啲嘅咧？冇關係嘅喎。咁你諗到覺得you're right，其實我啲 friend 冇邏輯㗎，原來我冇錯啦咁樣，即係諗通咗呢件事。你慢慢逐個嚟，而佢記得有一次佢講過咩？呢個世界冇啱嘅種族，令我諗通咗，其實係唔同啫嘛。咁我同你唔同 ，what's wrong？There's nothing wrong。咁我就諗通咗，覺得 you're right，我係唔同噶啦，我係唔同噶咯。咁你中唔中意你嘅事啦？而家你唔同我做 friend，咪唔好做 friend 咯。大把人嘅香港700萬人，我驚你啊咁樣，即係咁樣諗通件事。所以係嗰個階段，令到我開始反而調轉，就係我好中意，我就係融入唔到社會呢個身份。但係嗰個 process 係 embrace your uniqueness 啦，就係呢個時候。即係 be okay being different 啦。即係我係啲話都係話，即係 I can't fit in。Right? So I stand out. 但係你調轉諗覺得 that makes me outstanding.
係咪？而好多人好努力去真係 outstanding，我乜都唔使做，出街就 outstanding 啦咁樣。然後 so 我識得咁睇，即刻轉換係啦，我就唔係睇 I can't fit in，I am outstanding，調轉咗件事啦。so 係呢啲嘢要去慢慢諗通咯。就算人哋 no，you're very special，I don't think so。咁呢啲係好講究你要自己反思啦。而嗰段時段係個身份認同好大嘅影響。係啊，其實你媽咪好犀利啊，佢直情幫你做咗個 cognitive behavioural therapy。係啦，即係幫你諗清楚嗰啲邏輯點解錯啊咁。係啦，不過佢都係嚟自一個問問題咯，你自己諗通咯。然後佢冇一個 judgment 咧，佢唔會同你講話我哋係勁啲，佢又唔會幫你比較喎。佢係只係有一個好奇心，就係點解你會咁諗嘅？係啦，點解咧？即係問到最篤，其實。咦，你呢個唔成立㗎喎，咁令你去諗通喎啦，你媽咪真係好犀利啊！係咯，我都好認同。就算係由細個到青少年時期，其實都係揾緊一個啱同錯，唔會知道中間有好多 grey area，就係覺得非黑即白咁樣嘅。咁去到青少年時期嘅時候咧，就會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啦，就會開始覺得哎呀唔掂啦，即係原來個世界咁㗎。我係點啊？即係 where do I stand 咁樣嘅。咁你啱啱分享嗰樣嘢，唔係我自己。不過我都有聽好多，即係可能喺澳洲大嘅嗰啲 ABC 啦，咁譬如我先生咁樣啦，佢哋都會講其實喺嗰個階段咧，就真係係一個 identity crisis 咯。究竟我係乜嘢？即係我又唔係一啲洋人，我又唔係唐人，我係唐人，但係我又唔係 fully 唐人。係啦，即係我係乜嘢咧？我係 banana 咁樣。即係佢哋會其實係嗰個階段咧，可以延續好長嘅，即係可以延續到去你。甚至乎係成年之後21歲、22歲咁。因為你冇諗通嗰樣嘢嘛，即係你冇花嗰個功夫去搞掂呢個。係啊，究竟我係應該排斥自己呢一個身份啦，定係點樣去接受佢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嗰個階段真係好需要自己去發掘自己，究竟有啲乜嘢獨特性啦，然後去接受自己啦，然後揾空間去揾條出路俾自己咯。係啊，呢個都係好多家長咧應該都會面對嘅 challenge。當小朋友大咗之後咧，就佢哋就會話唔跟你啦咁樣。即係我好多家長會喺我或者去第度我都話，我係直情可以肯定到。I'll put money down and guarantee 你嘅小朋友會經歷呢樣嘢。guarantee 噶啦，佢唔經歷反而係一個佢唔同你講嘅啫。You are definitely gonna have an identity crisis，因為你個環境係逼到你有呢件問題㗎。係啊。而我會鼓勵好多家長就係話嗰一刻你唔係話覺得哎呀冇啦嗰啲咧，一定發生。但係嗰一刻發生其實你唔係用一個批評嚟，反而覺得 OK，你而家面對緊呢樣嘢，點解你覺得 this is a crisis？即係正如我係喺香港融入唔到呢個社會，因為我嘅膚色。Why is this a problem？I'm like you're right. Why is it a problem？係咪？但係因為覺得因為要融入咯，邊個話要融入㗎？係咪你反而你唔融入，邊個有咩錯啊？OK，要咁樣嘅，一定嘅 guarantee。係家長點樣可以 guide 到小朋友去揾到佢自己嘅故事咧？即係好似你啱啱，其實你成個故事好 empowering 喎，即係好分享出嚟。其實家長就可以用翻你嘅故事啦。我識一個印度人啦，佢喺香港大㗎，跟住佢自己發掘咗自己，原來佢唔 fit in，佢就 stand out，然後佢就出嚟做棟篤笑。而家佢喺澳洲又 tour 啦，又去嘅溫哥華啦，又去好多世界各地，好出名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故事啦。咁如果除咗呢啲故事，有冇啲乜嘢技巧你可以教到啲家長去同小朋友？即係做呢啲故事咧，我諗其實一個都係你俾個機會你個小朋友去講佢嘅意思、佢諗法嘅，因為其實你係想訓練佢去肯 tell their story 嘅。我哋要好現實，就係好多小朋友，其實你屋企咧，佢會被教要尊重長輩啊，人哋講嘢你唔准講嗰啲啊，都未到輪到你講嗰啲嘢嘅，會令佢覺得咁我唔講啦咁樣。第二就係佢講嗰啲嘢，好多時家長真係我明嘅，因為始終人大個咗，覺得好無聊，你講埋啲嘢咁樣冇意思咁樣。佢唔 connect 啊，佢唔覺得 related。係啦，但係你都要記住，就係你係用一個成年人嘅思維，佢係一個小朋友嘅思維。而佢嘅 logic 唔係你個 logic，所以呢個要好現實，就係覺得你唔可以 expect，即係一個啱啱開始彈琴嘅人，你冇講莫扎特啦，唔該，係咪佢彈啱個音就已經好噶啦？但係呢個就係要自己去調教，就係話佢而家喺呢個階段 ，let's go into their world 呢個嘢啦，所以係俾個機會佢去講，跟住你 as 一個小朋友用咗好奇心聽下佢個故事。係咩？跟住老師點講？哇！咁你點諗啊？OK，cool 咁樣，或者可以到時可以咁諗㗎？咦，我俾我就唔會咁諗啦，咁樣咁樣討論下咯，而唔係話咁諗做咩啊？唔係咁唔啱咁啊！唔可以咁諗㗎。係啦，唔可以咁諗㗎。即係就算你唔同意，你覺得點解你覺得咁？你想咁諗啊？我俾我咧就唔會咁啦，咁樣希望佢覺得 OK。I see your point，OK，我幾中意你個 idea 喎，咁樣，而唔係話咁先係啱㗎。咁我有錯啦，咁樣。So that thing 咯，so 好多係 be the audience，聽佢嘅故事，無論你係覺得呢啲白痴咁樣，
你而家個身份唔係一個 judge，係 audience。去咁樣聽佢講嘢。係，我諗個家長咧，其實自己都要調節嘅，因為咧喺 BB 好細嘅時候啦，即係出世，咁你就覺得I'll bring you to see the world， 我會將我價值觀俾你咁樣。但係去到當小朋友其實去到3、4歲，佢已經開始有自己嘅思想㗎啦，佢開始有自己想要唔想要嘅嘢。其實嗰個時候家長嘅角色就要慢慢退後㗎。嗱，坦白我講，即係因為我冇小朋友就講得好輕鬆啦。我肯定有小朋友覺得你講咩啊？你咁樣㗎啦。但係 I think the reality 就係我成日都諗翻我以前細個就係好多時候我媽媽就係Let me be curious and explain why I'm thinking that way。跟住就先至同我講，OK，你咁諗啊 ，Not really 可以咁嘅，但俾咗我一個機會去講咗我講嘅嘢先。係啦，等我覺得我講嘢係值得講嘅。之後就先至慢慢去 discuss 啦。係，好中意你講啱啱話 be the audience， 同埋我真係聽咗你講你媽媽嘅故事，我真係好尊重佢，我覺得佢好犀利嘅，因為佢俾咗你一個就係be curious， 點解你會咁諗啊？唔係即刻 judge 佢咁樣。係啊。咁如果小朋友咧，佢係你問佢啦，你be the audience， 但係佢同你講我唔知喎。I don't know， 咁你點樣有冇啲咩技巧俾家長咧？即係可以令佢哋 start 佢哋幫助佢哋嘅小朋友 create 一啲 story 咧？我知道你喺香港有做啲 workshop 啦，可唔可以透露少少？譬如可能如果係小學1年級、1、2年級啲小朋友係做咩㗎？跟住去到3年級以上又做咩㗎？有冇啲 tips 可以俾到啲家長喺屋企可以做咧？可以嗱，我通常同小學1年級嘅小朋友咧，我教佢呢啲嘢咧。首先第一堂就係要自我介紹啦。咁通常10個有9個都係係叫做Tom，中意打籃球，中意睇電視，同埋中意瞓覺。咁人哋覺得 That's great，nobody cares。但係就我會話好啦，我哋玩個遊戲咧，就係你叫咩名先啦。好啦，咁我叫做 Vivek 啦。咁我要揾一個形容詞，一個 adjective 去黐住我個名。最好就揾一個係同樣嘅英文字母啦，即係 V 啊嘛。咁Victorious 咁啦，Victorious Vivek。咁我就教佢哋咧，嗱，你唔可以話 Hi，I'm Victorious Vivek。都唔 Victorious 嘅，你講得。咁我就教佢哋嗰個形容詞嗰個 emotion。我如果講 I'm Victorious Vivek。好啦，但我話你齋講你個樣唔似嘅咁樣，就開始加多一個元素，就一個就係你個聲線個語氣，可唔可以 sound like the adjective？咁佢自己可以揀嘅。I'm amazing Annie，I'm beautiful Bella 咁樣啦。咁佢哋就自己揀，有個 power in their hands， 佢揀呢個 adjective。好啦，佢揀咗之後，佢就講埋自己嘅名。通常好多小朋友覺得我個名就係咁嘅，呢個我名嚟嘅，好威㗎咁樣。咁佢就好 proud of佢個名。而家呢個 adjective 係佢自己揀，跟住你同佢講話好啦，你揀咗係你呢樣嘢嚟噶嘛？你可唔可以 show 俾我睇？唔好淨係講 show 俾我睇。咁你就變咗由把聲加埋個身體語言啦。所以我係 Victorious Vivek， 我會做埋嗰啲即係好似強壯嘅男士嗰啲咧，Victorious Vivek舉高對雙手，跟住人哋覺得 OK， 咁我 show 到我會肯做嘅，而唔係大家要咁做嘅，我坐喺度睇下，我做一次，好啦，輪到你噶啦。咁我做得嚟嗰刻，我都要好投入嘅。我知即係個家長咧好尷尬噶嘛，爸爸咁做啲做仔，小朋友實笑噶。But the fact that 你肯俾佢知，我唔介意做呢啲嘢。而家你會唔會同佢一齊玩啊？好啊，我爸爸同你玩。咁啊繼續玩。咁 lesson 1就係 Who are you 用呢個形容詞，我係咩嘅邊個？跟住要做出嚟。好大機會你第3個人、第4個人做咧，第5個人都覺得我都要做。我係 I'm curious Calvin 咁樣啦。好啦 ，curious 會點做咧 ？curious 我個樣要好似諗緊嘢咁樣。That's fine。可能佢話 I'm strong Stephen 咁樣，但係佢 strong 嘅姿勢唔似 strong 嘅喎。都唔好話都唔 strong 嘅呢個。No， that's strong to him。係咪？我 strong in thinking， 我做嘅諗嘢嘅外貌，我覺得 I'm thinking very strong 咁樣 ，OK 啦咁樣。係上邊個信息佢就係 express yourself。It is your style, it is your way。你咁樣 express 㗎啫。咁嗰係一個我成日都會用嘅 exercise 俾佢哋做，要好 enjoy 㗎。呢個好好啊！呢個喺屋企都可以做啊。其實而家如果啲家長可以整一個 list of words， adjective 㗎嘛，係啦，咁樣咁跟住就等佢哋去揀啦，邊一個啱你啊咁樣，然後就同佢一齊玩啊。如果你係 amazing 嘅，你係點啊？如果你係like strong 係點啊？exactly 係 delicate 啊咩都好嘅，冇所謂。係啊，好啊好啊。咁如果小朋友大嗰啲啦，咁又可以點樣同佢哋 prompt 佢哋去揾到自己咧？其實你可以攞個最 general 嗰個 story structure 嘅，即係有個起承轉合啦。其實4格嘅啫嘛。咁你就係教佢起承轉合呢4樣嘢係咩咧？即係我會攞好多生活上嘅例子。我中意一個就係我屋企有個蛋糕我想食，但係我有個家姐喺度嘅。咁我唔想俾佢食。咁你咁講咧，人哋覺得咁點啊？但係我起承轉合就起就第一個就俾個情況我啦。屋企有個好靚嘅蛋糕。
我好肚餓想食，跟住成就係嗰個問題啊嘛，跟住就但係我有個家姐佢都要食噶，而我唔想分佢食，佢轉咧我就點樣有個辦法呢個問題我解決嘅咧？我同家姐講，呢啲蛋糕會食到好肥噶，跟住個盒就話，所以我犧牲自己，我幫你食咗佢啦，即係咁樣就幾得意嘅。咁你係其實填緊嗰個 fill in the blanks 啫嘛，你唔係自己由零開始作個故仔，你就係 give me a situation，我今日我唔想翻學，OK，個問題係我起咗身之後唔想翻學，我就要搵個藉口俾阿媽，我唔想翻學，咁我就扮病啦，個問題係阿媽睇穿晒呢啲嘢，係咪？跟住咧我就點樣轉咧？我就用一個荷里活嘅演技技巧，阿媽，我而家好病，跟住阿媽嗰下咧，我服咗你啊，真係，好啦，你瞓啦你，跟住我就可以即刻喺個手機嗰度上 IG hashtag I'm sick 咁樣啦，即係好多嘢俾你玩嘅。So 你開始有咁嘅 structure 就只不過你要填一個問題，你就諗一個解決方式，跟住就完咗個故事啦。係，我諗呢個對家長嚟講都好 challenging 啊！即係有時如果一個人唔係自己講開故事嘅人咧，唔係咁樣諗嘢嘅人咧，就比較難啲嘅。係啊，但係四格咯，總之整咗個起先。先至諗個成咁樣。係咯，我哋有時言語治療裏面都會其實係做呢一啲啦，即係 story grammar，我哋點樣去用一個唔同嘅元素去講一個故事出嚟嘅。咁咧，如果再大嗰啲小朋友咧，最大嗰啲其實你可以諗下，你講故事個時候咧，你就唔係淨係喺度話個起承轉合啦，填 fill in the blanks，反而就係你點睇？呢件事發生咗，如果俾起你會點樣解決咧？即係當你咧，即係你今日起身遲到啦。你會點解決呢個問題咧？A 咧就可能覺得遲到我就詐病啦。咁要諗個藉口噶嘛？可能學校問你咩病咁樣，要打俾學校我病咗咁樣。咁你諗咁我詐病，我把聲會點變嘅咧？我就老師啊，我病咗咁樣，即係你用你嘅 opinion 去做呢件事。好似係我有我嘅方法，你有你嘅方法嘅啫。呢個人可能遲起身，咁啊。唔理咯，照翻學校當冇事發生，咩遲起身啊 daylight saving 咋咁樣咧？唔係咩？哎呀睇錯咗咁樣可以咁玩嘅，所以係呢一個就個 power 就係 you decide how to solve this problem。大個咗可以有佢 opinion 啦。係，其實大個咗呢一樣嘢咧，即係有佢自己 opinion 呢樣嘢，就可以家長俾佢哋去講佢哋嘅睇法咁樣，咁就可以 form 到個 connection 啦。係啦，係啊，今日真係好多謝 V 啊，有好多我哋攞到翻屋企嘅小技巧。如果你都想咧攞一個起承轉合嘅一個4元素嘅故事嘅 framework 咧，如果你 comment 喺呢個 podcast 裏面咧，咁我哋就會 send 俾你噶啦。咁今日咧就多謝晒 V 啦。Thank you very much，好 enjoy 呢個 chat。Yeah，thank you so much。拜拜。